大家好啊！今日咧，我想同大家分享我手上面呢隻 Roger Dubuis Excalibur 42 Chronograph， 型號係 RD-DBEX 0451。呢隻咧係舊裝嘅 Excalibur 42，新裝嘅 Roger Dubuis 咧好多嘅設計咧都係鏤空款式嚟㗎。42mm 嘅直徑，銀色嘅標盤，有太陽嘅放射紋，上面嘅所有嘢咧都好似加大碼咁樣嘅。首先呢，係大到好誇張拉長咗嘅羅馬數字 index 啦，另外就係兩個分別位於3點鐘同9點鐘位置嘅 subdials， 左邊嗰個係小秒針，而右邊嗰個咧就係30分鐘嘅計時分針。subdial 上面呢係一個唱片面嘅處理，眼大大咁，成隻貓頭鷹咁樣嘅。計時大秒針啦，同埋計時分針都係選用咗藍鋼指針嘅，凸顯出佢計時嘅功能啦，同埋加強佢計時嘅時候嘅可讀性嘅。計時碼錶嚟講啦，佢嘅標盤設計相對簡潔、清晰、易讀，又唔花唔亂，係我比較喜歡嘅類型嚟嘅。Excalibur 啦，係亞瑟王傳說入邊嘅王者之劍啦，斷鋼聖劍或者叫做石中劍啦。一聽呢就係神聖嘅感覺啦，威武嘅造型。而呢兩支咁大支咁粗嘅海豚時分針啦，我覺得絕對配得上 Excalibur 呢個稱號嘅。表面嘅打磨拋光非常靚嘅，即係好似一把劍咁，好有氣勢嘅。內圈呢係分鐘同計時秒針嘅刻度啊。Roger Dubuis 嘅 logo 啦就位於12點位置，而日曆槍呢就係喺6點鐘位置啦。所有嘅嘢都好突出、好清晰嘅。不鏽鋼嘅錶圈呢，就係 Roger Dubuis 經典嘅造型設計啦。我自己就覺得呢個錶圈嘅設計啦，好似一個蛋撻皮啦，或者係一啲批嘅皮咁樣嘅。錶冠上面呢都有 Roger Dubuis 嘅 logo 嘅。2點鐘、4點鐘位置呢，就係計時嘅按鈕啊，同歸零按鈕啊。52小時嘅動力儲備，振頻28800。咁等我示範一下佢嘅計時功能啦。首先係開始。嗱，咁佢撳落去嘅手感啦，好舒適，唔太硬，好適中嘅，好清脆。暫停，再歸零，再嚟多次，開始。嗱，咁歸零個按鈕撳落去嘅時候啊，都係一樣係好清脆啦，冇拖泥帶水㗎。暫停，歸零。金屬嘅鏈帶款式，咁夏天呢都可以佩戴，比較容易打理啦。如果你上去 Roger Dubuis 嘅官網睇睇啦，鏈帶款式咧，依家可以講係甚少㗎啦，主要咧都係皮帶款或者膠帶款啦。而去到實體店、網店都係絕少可以見到鏈帶款嘅 Roger Dubuis 嘅，所以呢條鏈帶啦，都俾我其中一個感覺咧，就係相對地好似好稀有咁樣嘅。再講呢條鏈帶嘅造型咧，就算唔多識 Roger Dubuis 嘅錶友啊，一睇望落去都覺得應該係同佢個 logo 有啲關係啦。加上佢蝴蝶扣上面所組合成嘅Roger Dubuis 嘅 logo 啦，
其實同呢隻江詩丹頓嘅 Overseas 呢個馬爾他十字啊，我覺得都係有異曲同工之妙嘅。由於佢鏈帶上面嘅每一節咧都比較短，所以咧上手個手感啦，好貼手腕嘅，好舒適嘅。咁再睇呢條鏈帶上面啦，其實佢嘅切割面係非常之多㗎，形狀啦又凹又凸咁樣嘅。試諗下，如果每打磨一個表面需要10蚊或者10分鐘啦，以呢條鏈帶嘅設計，打磨所花嘅成本同埋時間，真係需要好多嘅誠意同埋心思㗎。由於佢嘅切割面比較多，反光面嘅層次咧，亦都相當豐富。由標盤啦、鋼針、鋼圈到呢條鏈帶啊，成隻錶畀我一份都好豪邁、好剛強、好有力量嘅感覺㗎。其實同剛才我講呢隻嘅 Overseas 啊，我覺得真係不遑多讓嘅。就連去到呢度標意呢度啦，我都覺得呢個造型啦，好有肌肉感，好 muscular，我好鍾意。我真係覺得啦，如果呢隻係代表武士嘅話啦，咁呢隻咧一定係聖劍。如果呢隻係倚天劍，我真係覺得呢隻一定係屠龍刀。你哋可能覺得我黐線嘅，但係呢個係我對呢隻錶嘅感情嚟嘅。一講到計時碼錶啊，大家一定會首先諗起勞力士嘅地通拿啦。咁我覺得地通拿其實真係好保值嘅，而且啦，萬一手頭緊啊，需要周轉都可以好容易、好快咁樣去變現。但係呢個咧就唔係我買錶嘅時候要考慮嘅因素嚟㗎，因為我買錶嘅時候啦都唔會諗要買錶嘅。而呢隻 Roger Dubuis 畀到我嘅嘢啦，地通拿係絕對畀唔到嘅。當我哋反轉隻錶，透過呢個藍寶石水晶嘅玻璃底蓋啦，可以欣賞到呢個 Roger Dubuis 自家嘅 RD681自動計時機芯。呢個機芯啦，可以用美輪美奐、宏偉壯觀嚟形容嘅。唔知嘅人一睇以為係手動機芯，康路玉畀你睇晒所有零件，仲唔係手動上鏈？但係大家睇清楚，呢度啦有個珍珠陀，上面等我放大少少啊。上面寫住機芯嘅型號啦 ，RD681。一般嘅珍珠陀啦，為咗加強上鏈嘅效率啦，都會用上貴金屬嘅材料嘅。而 Roger Dubuis 嘅呢個珍珠陀啦，就用咗鎢合金嚟做嘅。鎢嘅密度啦，就同黃金差唔多，但係熔點比較高，加工啦亦都比較困難咯。所以雖然佢比黃金平啊，但係咧都唔係咁多廠商去使用佢嘅。咁所有 Roger Dubuis 嘅腕錶啦，都有日內瓦印記嘅，咁就保證全部都係靚錶嚟嘅。再加上用咗珍珠陀啦，就唔會阻礙錶迷去欣賞咁靚嘅機芯咯。望住佢咁有層次嘅甲板啦，就好似自己身處喺一條高樓大廈林立嘅
街道上面咁樣。咁除咗個自動舵啦，仲可以睇到個擺舵啦、倒車輪同埋呢個垂直離合嘅都可以見到一清二楚。佢更加精彩嘅就係好少有計時機芯啦，可以畀你咁清楚見到垂直離合嘅運作情況㗎。絕大多數嘅垂直離合機芯啦，個垂直離合都係位於比較深層嘅位置嘅，都係會畀甲板啊或者自動舵遮住咗。如果Water to Beast呢個 RD681機芯啦，唔單止畀你見到晒所有零件，而且當你撳 Start Stop 嘅時候啦，仲可以欣賞到個垂直離合好似個茶叉咁樣垂直上下咁樣結合同分離，每一下都好清脆，絕對冇拖泥帶水㗎。等我示範一下畀大家睇下。見到嘛？係啦，可以喺一個機芯上面呢，有齊晒珍珠舵、倒柱輪、垂直離合，可以睇住咁多機械部件開關運作，對標迷呢，特別係男士們啊，一定會係一件賞心悅目嘅事嚟嘅。呢隻 Water to Beast 畀我嘅最後一個啟示呢，就係原來再完美嘅嘢都會有佢嘅缺點㗎。係一隻全鋼嘅腕錶啊，有計時功能，大直徑嘅錶盤，咁粗獷嘅外觀，有邊個會諗到帶住佢，如果你去洗手，係會怕佢入水嘅呢？呢隻 Excalibur 42防水嘅深度啦，竟然只係有30米。30米防水嘅意思咧，其實就即是叫你要防止佢掂到水。如果落雨你想戴咧，就更加免得就免啦。防水性能差啦，係我對呢隻錶嘅唯一嘅投訴。咁今日啦，為大家介紹咗呢隻 Water to Beast Excalibur 42全鋼嘅 chronograph，暫時啦喺我嘅收藏入邊係我最鍾意嘅頭3位嘅一隻。大家如果都喜歡呢隻錶嘅話啦，麻煩可以 like、subscribe、share、comment 啦。希望下條片可以再見到大家啦，拜拜。